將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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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將軍。衰仔啊，唔好掛住打機啦！我整咗番茄湯俾你啊！我忙啊，唔好咁催我啦。忙你個頭咩？今日係父親節啊！父親節你都唔俾下面。之前啊，我媽咪整我最中意飲嘅粟米湯俾我啊！你明知我最憎番茄湯，你都叫我飲。如果佢仲喺度，叫我會點啊？唉，真係冇你符。你唔飲嘅，我咪飲晒佢咯。唉，媽咪唔喺度，就變成咁。將軍，將軍，將軍，將軍。你今日東涌線咧出晒4架 K train 喎，一齊出去坐啊！哇！你時坐屋企打緊嗰個先。你冷靜啲先，東涌線嘅車仲係去唔到999㗎。跟我一齊出去坐啦。咁好啊！我哋順便一齊去買粟米湯啦。好嚇。呢個衰仔日日喺度同班豬朋狗友一齊咧，去追埋晒啲乜乜 K train 我話佢熟 K 啊真啊，追車追到上晒癮。我仔本日記喎，翻嚟睇下先。2月21號，禮拜六，落雨。今日係我朋友 Rainy 嘅生日，佢今年到咗14歲啦。出街同我哋玩，我問佢唔使同屋企人慶祝咩？佢屋企人話佢已經大個仔啦，生日同邊個慶祝都自己決定啦。佢屋企人對佢真係好喎，我爹哋就唔同。成日幫我決定晒所有嘢，當我係個細路咁樣，又逼我飲番茄湯。講真，我已經大個啦，有啲嘢我想自己決定又唔得，爹哋又唔了解我，我淨係可以每日匿埋喺某一個角落喺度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張生，揾到女朋友未啊？未啊，好似你咁咩可以慶祝父親節？唉，唔好提啦，我今日一啲都唔快樂啊！我個仔咯都唔中意我嘅，你又住附近，喂，不如咁啊，你而家即刻嚟我屋企，代替我去做新意嘅爹哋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喂，你同張先生講咩啊？好啊，我喂，咁聽晒啦。你唔好叫阿張生去代替我做嘅爹哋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淨係想你多啲關心我咋，我唔係要你揾另一個人去代替我啊！媽咪已經唔喺度啦，我唔想連你都冇埋啊！是否我的一生多禍，這生多災，又要多折磨？是我喪失親生仔，信也此刻心中如淚倍深。是否我曳不懂不辛勞，而導致他人內疚不想做？其實我的爸爸得一個，極想他一生也陪着我過。一家相處這樣殘，難道開心亦這麼困難？今天比
你此刻變化，無論你不管你壞嘅性格。喂，阿仔，你喺邊度啊？父親節快樂啊，爸爸！呢份禮物送俾你㗎。多謝你啊仔，好開心收到呢份禮物啊！